大家好，歡迎嚟到挑樂居，我係 Jennifer， 我係 Henry。Henry， 我哋又翻 Bursey 啦喎。係啦，又係 Bursey 嘅 Plaza 啦，有幾間茶餐廳啦。咁就今日過嚟咧，就唔係睇 Bursey，我哋就睇翻對面嘅 Angus Scan 啦 ，Kennedy 對面嚇。咁啊，點解又過翻嚟咧？上次咧就同大家介紹過一間傳統少少嘅2層 townhouse 啦，不過有啲觀眾話有啲貴喎，都係。但係佢小朋友又係要入翻去 Pierre Trudeau。又要新，係啦，咁所以今日同大家介紹嗰間咧，就係一間入門版少少嘅3房 townhouse， 同埋都非常之實用嘅呢間屋。係啊 ，corner 位啦，光線充足，係啦。講起 Angus Glen， 你諗起啲乜嘢咧？打 golf 啦，以前打 golf 啦，係啦，即係好出名喺萬錦嘅靚區，係啦，有靚屋。係啦，而家咧亦都有好多新嘅。係啊，咁其實而家啲發展商咧入邊有啲樓起緊係講緊300、400、500萬，甚至有啲接近500幾、600萬嘅超大嗰啲嚇，所以變咗嚟講咧，呢個區咧都係傳統嘅叫做高尚住宅啦，又或者貴少少嘅區啦。係。咁變咗咧入邊嘅 demographic 咧，理論上咧都係一啲好少少嘅住客嘅喎，一般都係。係啊，肯定啦！我本人咧就好中意去個 Angus Glen Community Centre 啦。咁我小朋友細個嗰陣時都成日去 library 嗰度啦。咁個公園嗰度亦都係好靚，睇住個高爾夫球場嘅。係啦。咁又除此之外啦，呢度係 Burke 屋夾 Kennedy 啦。咁其實大家知道啦 ，Kennedy 如果你話要搭車啊、揸車咧，呢個位置都非常方便嘅。好近。係啦，好似而家我哋介紹呢間屋咁樣啦，行出去其實巴士站搭翻落去新旺角咧，飲茶啊、食嘢啊、買嘢啊，其實都係講緊10分鐘都唔使嘅。好近。係啦。係。咁跟住仲有最緊要頭先講翻學嘅話咧，呢間屋行去 Pierre Trudeau咧係唔使10分鐘嘅。好快，係啊，好少有真係。係啊，嚇！咁其實而家 Burke 屋夾 Kennedy 呢度對面叫做 Union Village 啦，可能好多人都知係 Minto 起嘅嚇，呢個發展商起啲樓都OK 幾好嘅。咁就講翻啦，其實入邊而家大約有15間嘅放盤啦 townhouse。咁其實咧，我哋今日介紹呢一間咧，其實喺呢2年咧，只係有2間再放過出嚟嘅啫。哦，即係你話 corner 位咁樣。係啊，所以其實我都可以叫做罕有嘅，因為1年得一間。今年呢間賣咗咧，可能又等下年先有。係啊，因為我哋今日介紹呢一個 townhouse 咧就係 back to back 㗎啦。咁真係個面積咧，真係相當唔錯，同埋咧上面咧有個新 deck 嘅。係啊，好舒服嘅。係啦，咁啊事不宜遲，帶大家過去睇睇，再同大家傾傾。今個禮拜6日4月26、27號，我哋將會做 open house 嘅。係啦，2點到4點，大家記住有時間冇時間都好，大家過嚟參考下間屋，咁就可以知多啲啦。同埋有啲咩唔明嘅話咧，亦都可以現場即刻同大家解答嘅喎。記住嚟捧場啦！如果今日係大家第一次入我哋嘅 channel 嘅咧，記住 click like 同 subscribe 同埋個 bell button 啊！係啦，因為我哋會定期幫大家更新多倫多嘅地產資訊，有啲咩問題記住 contact 我哋。哇，好啦 ，Jennifer 嚟到間屋啦，哇，呢個 corner unit 咧，幾好喎，整得呢度做 interlock 啦，咁其實係啊，咁就都抌咗唔少錢啦，業主都抌咗好多本啊，呢個業主，唔係 corner 位都冇咁大嘅地，做唔到呢樣嘢，係啊，係咯，咁就呢度本身車房呢度入啦，咁我就入去間屋睇睇啦。好，哇，呢個花園做得好靚，佢 professional landscape 嚟嘅，係啊，哇，真係好抌本啊！OK， 入咗嚟啦，哇 ，double door 喎，係啊，有翻啲大屋 feel， 真係 corner 位，真係 corner 位。啱啦，係啦，入到嚟呢個位咧，話呢個玄關位咧都擺到鞋啊、剩啊，同埋都幾靚仔呢個位都。係啊，咁你見到業主都即係自己做咗啲 upgrade 啦，係咪先 design wall 咁樣？唔係就咁塊 plain 嘅 wall 咧，就冇咁靚仔。好靚嘅，入到嚟個感覺都唔同。啱啦，係啦。咁就首先講翻啦，呢間屋入嚟咧，地下就冇嘥嘅，因為呢度做咗一個 area， 呢度都超過100尺嘅。咁其實你問我呢度做乜咧？做work from home 又好啦，有朋友嚟住下頂下檔又得啦。傾偈啊，如果唔想嘈到人啊，夜晚啊打麻雀啊。但係你問我咧，我覺得呢度做 office 一流喎。啱，光線好靚。
即係超靚呢個位。揾錢都揾多啲。係啦，同埋都做晒 pot light 啦，咁就都唔使加燈，係啦。係啦，呢一個單位係向東南啊，係咪啊？係啦，東南呢邊就南邊，所以就非常之充足，啲光線就正。係啦。OK，咁啊睇翻呢邊啦。咁呢度地下呢層除咗有個頭先嗰個位啦，咁另外佢個 laundry room 就喺呢度嘅嚇，咁就都係嗰句啦。始終有時洗衣房咧喺地下咧就唔好嘈到上邊，係啱就好多嘅。呢邊有個 closet 嚇，咁啊另外咧佢個車房就係呢度入啦。咁其實佢車房咧好特別嘅喎嚇，佢有個 basement 就喺車房入邊入嘅。咦，咁得意嘅？係啊，咁就變咗有時即係有啲雜物，即係譬如搬咗翻屋企啊，咁就直接懟埋去，入去就唔使再入屋啦。啱啊，幾好喎。係啊，咁啊樓下 basement 咧，咁就唔係太大，咁就擺雜物係絕對好充足嘅空間嘅。冇 finish 到嘅係咪？冇嘅，係啦。上到嚟2樓啦。喂 Henry 啊，嗰啲樓梯好好行喎。係啊，因為呢個單位咧，我諗主要都係因為係 corner unit 啦，咁佢先可以做到個樓梯黐晒牆。係，最主要就係一來冇嘥位啦，二來條樓梯咧，我哋話真係好好行，係好好行啊！佢唔高啊，係啊，同埋佢每一步都好闊啊，係啊，因為都用盡晒呢個位啊嘛。同埋好難得，因為始終都係 townhouse 啊嘛，係啦，咁所以大家都知啦，好多3層過嘅 townhouse 咧，嗰條樓梯係好直，同埋好高，好難行嘅，係啊。咁而家呢一個真係好舒服咯，係啊，啱啊，係啦。好啦，今日上到嚟呢度啦，呢個 living area 啦話咧，咁其實都非常之寬敞嘅，咁就始終 corner unit 咧個好處都係頭先講話樓梯喺呢度，跟住咧就唔會喺側邊啊或者中間阻咗呢位啦，所以變咗佢可用嘅空間咧係非常之好同埋充足嘅。呢個廳好靚，係啊，咁呢個廳接近由頭到尾過200尺㗎啦，200幾尺㗎啦。一定啊，真係大屋都冇喎。咁係啊，有時冇㗎，同埋始終因為冇 partition 間住咧。同埋廚房 dining 咧，所以個空間感係好強呢間屋。係好舒服啊，真係。係啊，呢間屋因為講緊1800幾尺啦，咁其實咧你問我呢個廳咧係非常之充足空間嘅。係啊，因為即係又係講翻嗰句啦 ，corner 位咧啲光線真係好靚，好舒服。係啊，嗱飯廳咧非常之舒服，因為有兩邊窗，即係坐喺度食飯咧都非常之舒服，開心嘅真係。係啊，真係。咁啊，上面全部做晒 pot light 啦，咁就好乾淨。呢一個 Union Village 咧，就好多都差唔多係1-2年新啦。咁有啲咧就租過出去啊，有啲就業主住。但係好似呢一間咁，業主住之餘，佢自己真係 upgrade 咗好多嘢。不斷去執嗰啲嘢嚟。係啊，係啊。之前我都講過啦，買屋咧，如果買好似2年新嗰啲咧，業主又入過去，又 upgrade 晒啦，其實係最 ideal 嘅，即係最穩陣，同埋有冇漏水有冇成咧？其實都知道晒㗎啦，即係老實講。真係好多人話新咁，但係其實啲窗簾全部都已經 custom 整晒，其實慳好多錢嗰度。係啊，大佬窗簾分分鐘接近1萬蚊嘅，係啊，整啲靚少少。頭先出邊嗰啲 interlocking 又係萬聲啦。係啊，嚇死人真係嚇。好啦，今日嚟翻廚房呢度啦，哇咁就廚房呢度咧，用色白色好靚，我好中意白色嘅其實嚇。咁就呢度仲有個貴價抽油煙機添。係啊，新又唔係標打嘢啦，換過啦又。即係有啲要求，所以先換過嚟啦。廚房非常之寬敞嘅，闊落，因為個 island 喺呢邊都幾大喎，呢個 island。大啊，係咯，其實同埋都真係即係用得到啦，同埋後邊可以擺翻幾張 bar chair 喺後邊，就可能做 breakfast 就成都得嚇。咁好啦，咁呢層除咗頭先講嗰啲啦，咁但係頭先同樓下一樣啦，佢都 align 翻嗰個 wall panel 咧，佢呢個 focal wall 都做翻一樣同樓下。係啊，佢嘅呢啲坑紋咧同樓下都係一致嘅。你可言知佢做個 update 咧係俾自己享受嘅。啱，同埋真係靚同埋舒服咯，望上去。係啊，即係冇乜位晒，好似嗰度咁咧，有個 nook 啦，其實真係可以擺個書台嘅喎。得啦，呢度絕對得呢度啊！呢度擺張台仔呢度。做當工作又好，乜都好咧嚇，其實 OK 嘅一定嚇。Very good。咁到呢層有個 powder room 嘅嚇，就喺呢度嚇，又係有窗嘅。係啊，呢間屋咧非常之多窗。如果中意光線充足嘅人咧，呢間屋佢哋一定中意。好精神啊！今日太陽啊，好配搭我哋今日做嘅嘢。好啦，今日就上去3樓睇睇先。好。好啦，上到嚟3樓。啊，張逸凡，你有冇留意咧？話呢間屋咧，全部啲地板都係
實木喎原來。係啊，冇 carpet 㗎。係啊，呢個標蛋用啲料都幾好，幾靚仔。Mental 不嬲都 OK 嘅。係啊，同埋始終即係 vinyl 就膠地啦，嗰陣時感覺都係啲實木好靚，感覺舒服好多。係啦，好啦，咁我哋首先睇睇第一間房先。咁呢間房嚟講咧，雖然的色色啦，咁其實擺翻張 single 啊，擺翻張書台咧都夠位嘅，絕對。係。咁就你見到啲業主咧都好細心嘅，你見到自己其實custom 整咗張台喺度咧係擺個 screen 嘅，其實。咁就如果呢空間想用得盡啲嘅話咧，就自己做啦。如果唔係嘅話，你問我擺完張 single 再擺書台咧，都夠小朋友用嘅，絕對。都夠嘅。係啦。好啦，講埋第二間房先。好啊，第二間房咧又係喺 corner 嗰個，哇，非常之陽光充足，我好中意嘅啫。2個窗啊？哇！係啊，咁就 corner 嘅即係個好處咧就喺度啦。咁呢間房咧都有80零90尺嘅。咁就你叫佢擺喺呢度，其實 double bed 啦。咁其實再擺書台、書櫃都冇問題嘅。你問我就夠晒，啱啱好適中咁就唔驚話啲位置唔夠用啦。咁就佢有個 closet 係 double door 添㗎，呢個仲係大喎，好大喎呢個 closet。係啊，咁就佢都用盡晒啲空間。係啦，嗱，公共廁所喺呢度，話有窗喎，真係肥啊！係啊，唔使驚黑廁，成日都啲人都係。係啊，啲嘢都好靚，啲料都好靚，有玻璃幕。啱啊，係啊，同埋啲磚我中意係呢啲令面呢啲 gloss 係啊，係啊，靚啊，容易清潔同埋會靚咯。光猛。係啊 ，OK，咁我睇埋最後主人套房先啦。呢間主人套房咧就向南嘅，雖然唔係 corner 啦，咁但係其實都非常之充足嘅陽光擺張 queen size 啊，再擺書台、梳妝台咧，絕對夠用嘅就。夠用。呢間房大約120零尺啦，咁就空間嚟講咧 ，townhouse 嚟講已經係好充足嘅啦。夠㗎啦，係啦。咁就主人房僅有個 walk-in closet 啦，咁就喺度的色色咁都係行咗入去嘅。OK。咁就女士啲衫都夠 dry 嘅啦，一定。男士喺第二度啦。男士擺喺地下嘅通常。OK， 咁就個套廁有個浴缸啦，咁同樓下其他廁所啲裝飾都一樣一致嘅啦，咁呢 countertop 全部都石台，咁就容易清潔啦。好啦，最後咧，其實我都覺得呢間屋嘅主角可能係天台，其實我好中意呢間屋。你嘅至愛係天台，係啊。係啦，咁我就望埋上去4樓有個非常之靚仔嘅天台先。哇，張利凡好舒服喎呢度上嚟。好光猛啊！其實頭先都想講噶啦，喺2樓咧，你一上嚟嗰陣時咧，因為係 open staircase 咧。個陽光咧真係好靚咯，喺嗰度。係啊，因為呢度上面有個天台嗰個露台門啦。咁另外呢度仲有個窗喺度喎。所以點解呢度啲陽光咧一直落去咧，樓下會覺得好似有少少啲感覺好 skylight 咁樣。係啊係啊係啊。嚇，OK，咁就上到嚟4樓呢度啦。雖然係4樓啦，哇，其實呢個位咧，你問我咧，再擺書台都得喎呢度。一定得啦，其實唔做書台反而覺得嘥啊！如果唔做書台咧，我覺得擺啲兩張凳喺度，哇，吹下水，哇，呢度向南咧非常之舒服，你問我。曬太陽啊！曬太陽喺度飲杯茶，食個下午茶，非常之舒服。係啊。OK，咁我睇翻呢個天台先。係，真係好正啊！你向南咧，真係嗰個太陽好好。嗱，老實講咧，你問我咧，其實好多人而家咧都唔中意打理即係花草樹木嘅。如果嚟講咧，唔打理花草樹木咧，上嚟個天台有個戶外空間咧，係非常之好嘅，因為唔使打理啊嘛。係啱。係啦，同埋有啲客成日問，咦會好污糟㗎？其實咧，我都識好多人住喺天台嘅，因為其實天台成日落雨成咧，基本上冇乜塵嘅。係啊，同埋咧，佢哋本身嘅 design 咧，就係佢會自己會去水㗎嘛。係啊，係啊。咁所以其實係 OK 嘅，真係容易打理個花草草好多。但係如果你真係譬如話你中意花嘅，又話想種嘢，係啊，你咁多陽光其實都可以種㗎。有人天台種嘢嘅時候，係啊，我覺得容易打理好多。咁就呢邊向東啦，呢邊就向南啦。哇，咁啊陽光所以好舒服。哇，呢度都好大喎，呢度。係啊，呢度你問我，起碼都有成300幾400尺嘅呢度。有啊，真係有。係啊，嚇。係啊。所以變咗咧，戶外空間即係出嚟燒下嘢食啊，同啲 friend 喺度吹下水咧，真係非常之好嘅。你知唔知我最近咧喺度睇緊啲 deck 啦？有個客問我，哎呀，做個 deck 要幾多錢啊？喺間屋嗰度。係啦。400-500尺，其實做個 deck 係好貴嘅。而家乜都貴，因為最主要料越嚟越貴啦，即係有關稅，咁另外人工就唔少得嘅啦，一定。係啊係啊，所以你話啦，嗱呢一間 townhouse 已經有咗俾你，雖然話係 back to back，但係都有個即係外嘅空間俾你用咯。係啊，我中意呢個 rooftop terrace 咧，就係冇AC 啊。
係啊，佢冇嗰個冷氣機喺度嘈啊。啱啊，有個嘢喺度，始終都係好唔舒服嘅嘛。因為你諗下，都係熱天或者暖翻啲，你先會出嚟 enjoy 噶嘛。係啊，係啊。OK，咁我哋同大家做翻個 summary先。好。哇，Jennifer呢間屋 corner 位啦，跟住個廳又咁大咁闊又咁靚仔，開價幾多錢啊？開價係99.9萬嘅。OK，咁其實頭先同大家講過啦。價錢方面咧就等我哋嚟啦，到時你哋睇嘅話咧，我哋就對評估究竟呢間屋值幾多錢嚇。係啦，因為又係有 offer date 嘅。係啦，不過你問我嘅話咧，呢間屋係喺 Union Village 入邊呢度咧數一數二最抵買、最靚仔嗰間嚟嘅。係啊，真係好舒服啊！做完個 video 之後。係啊，嚇。咁啊講翻啦，頭先講個學校啦，咁就俾多少 detail 大家啦，可能。係啦，學校咧小學嘅 public school 咧就係 Buttonville Public School 啦，咁就有校巴嘅。咁咧就 high school 咧就係 Pierre Elliott 啦，行過去10分鐘就到啦。係啦，咁 Catholic 咧就係 All Saints 同埋Saint Augustine 嘅。係啦，哇，全部都好嘢嚟喎。係啊，有校巴㗎。咁又咁新，校區又好，跟住地點又方便，哇！真係呢間屋真係應該幾搶手。搶手應該。係啦，咁啊除此之外啦，頭先講過啦，呢間係一間3房啦，地下有一個類似 study 或者公共空間啦。其實呢種屋咧，我覺得對而家呢個世代啲人幾好。我覺得係嘅，其實咧，我真係覺得呢一間屋咧係一個 condo alternative，好似上次我哋對上個禮拜做嗰個 video 咁啦，都有1400尺，咁而家呢一間咧係有1900尺，再加埋嗰個 rooftop terrace 喎。係啦，係啦，咁就雖然你話啊冇 backyard，咁但係其實周圍呢度係好多公園嘅。係啊，咁頭先點解我話呢間屋會啱而家呢個時代啲人咧？因為其實有時層數多咧，大家又多個私人空間，唔會嘈到。譬如阿媽喺度煮飯，阿仔喺樓下打機，或者有人喺樓下即係朋友開 party 又好乜都好啦。跟住3樓我休息下又得，跟住上4樓上去休靜一下又得。係啊，咁所以其實 condo 咧就未必俾到呢一樣嘢你。雖然有時佢哋嗰啲睡房都會喺一邊啦，咁但係始終都係同一層啊。啱，都係會有噪音嘈到大家。即係有時一家人係一家人，大家食飯 OK，但係即係自己有私人嘅空間做自己嘢咧，我覺得呢一間屋係俾到你嘅。係啦，今個禮拜6日就歡迎大家過嚟睇一睇呢間屋，大家傾一傾，咁啊俾多個建議大家嘅。係啦，2點至到4點，記住嚟捧場啦。好，拜拜。今日好多謝大家收睇，如果中意我哋嘅 content 嘅咧，記住 click like 同 subscribe 同埋個 bell button 啊！係啦，我哋好歡迎大家隨時上嚟我哋 Richmond Hill 呢個 office 咧，就坐低飲杯茶、飲杯咖啡，就睇下點樣幫到大家嘅。多謝晒，拜拜。